200萬可唔可以買別墅？有啊，而且咧係大整爽，出門就有湖景嘅別墅啊！只要你願意咧，係港珠澳大橋揸車1個鐘過到嚟呢度，咁呢一套湖景嘅別墅就係你噶啦！平時咧仲係喺度滑下船啦，呢度就係湖啦。咁平時咧仲係喺自己嘅後花園釣下魚啊！哇，退休之後喺呢度嘆下世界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嚟睇下呢一套別墅嘅入邊係咩環境噶啦。咁我哋成一套別墅咧係做咗4間房噶，咁有一間房咧就係出邊嗰度噶啦。咁嗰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做翻我哋獨立嘅客房又好，或者係我哋嘅麻雀房啊，或者娛樂室都係冇問題咁。而且咧，我哋呢一套別墅係做咗前後2個花園噶。嗱，前花園係咁嘅樣個，好大嘅前花園咁，同埋咧我哋仲有後花園。後花園咧就係啱啱大家見到湖景嘅嗰個位置啊。但係咧嗰個位置咧唔單單係有湖景嘅，仲有2個溫泉池噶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空間啦。咁呢一個開放式廚房啱唔啱你身上？仲可以有埋雙開門嘅冰箱添。每日一開眼就見到咁樣嘅湖景，好舒服啊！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咁我哋呢度咧都係一間房嚟噶，而且係套房嚟嘅，一樣有咁靚嘅湖景噶。呢個位置咧先係我哋2樓最大嘅亮點啊！你睇下有咁大嘅空中花園啊！呢度有天有地有水有景咁樣嘅別墅，啱唔啱你身上？值唔值得你用1個鐘揸車過嚟睇呢？如果你感興趣嘅話，隨時後台或者評論呢，私信碧海牛湖，咁弟弟咧會將佢嘅詳細信息發俾你噶。